準備開始啦！大家好，我個名叫做八尋玲玲，中意草莓味嘅糖。雖然好突然啊，但係我而家變咗做蜜怪啦。點解會變成咁樣噶？真係一啲印象都冇。新嚟嘅，好似冇見過你喎。蜜怪仔，你哋幫下我啦！可能你哋唔會信我啊，但係我係玲玲啊。玲玲，蜜怪仔，請你食糖啊！請你食糖啊！請你食糖啊！唔識喎，乜水嚟噶？快啲俾糖！乜你哋咁噶？等陣先啊！你係？我係一個好特別嘅蜜怪仔嚟嘅，我叫做大蜜怪。我知道呢個世界上所有嘅真理。就俾你見識下啦！好黑啊！乜學校個地底有呢種地方噶？你睇，呢個係我哋呢個種族嘅歷史，亦係我哋族群嘅根源。我哋數量有好多，而且總量各異，有好多同伴會聚集埋一齊，然後合體一齊變身嘅。變咗身之後，照道理係會變翻做蜜怪，但係有時會變唔翻噶。如果變唔翻嘅話，唯有就咁生活啦。點可以咁噶？生活耐咗，仲會唔記得自己曾經係蜜怪？有時會係咁，都幾開心嘅。亦即係話呢個世界嘅所有嘢都係蜜怪。呢個世界都係蜜怪。蜜怪就係世界嘅根源，仲係蛋白質添。人類嘅身體構造基本上都係由蛋白質組成噶。唔理係呢個定係嗰個，仲有嗰一個都好，曾經都係蜜怪嚟噶。你放心啦，你而家只係變翻做蜜怪啫嘛。唔係咁噶，我一出世明明就唔係蜜怪嚟，我係人類八尋玲玲啊！雖然蜜怪係呢個世界嘅祖先，但係我都係想變翻個人類啊！成個世界所有嘢都係蜜怪，世界總有一日全部會變翻做蜜怪噶。救命啊！我哋係世界萬物一切嘅根源嚟，我哋好犀利，崇拜我哋啦！快啲崇拜蜜怪啦！蜜怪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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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八尋，怪。八尋，喂，你喺度搞咩啊？死咯！喂呀，好快啲停手啦！喂，你喺度做咩啊？唔得啊！立亂接近怪物嘅話，好危險噶。你好嘛？你係咪好想同啲人類好好咁相處啊？呢度啲研究員日以繼夜，好努力咁培養喺度生活嘅怪物。為咗啲咩啊？為咗我哋好崇高嘅目標。哦。呢度班怪物仲好唔成熟，全部都係問題兒童嚟。你身為今次嘅見習研究員，你要好好咁觀摩下。好，我會好好學習噶啦。先至奇啊，我真正身份其實係怪獸災害對策部嘅情報員。聽講有一個培育怪獸嘅危險設施，所以我先嚟做臥底。重新介紹下，我就係你嘅阿頭嚟啊。雖然咁難得識咗個靚女啊，但係根據我潛入呢度嘅調查結果，呢度話唔埋好快都會毀滅噶啦。呢個細路心情唔好嗰陣，我都冇晒佢符啊。
原來你咁想發泄啊？如果你想發泄嘅話，趴低啊！直接燒晒成棟樓咁咪仲好？呢兩個人話佢哋水火不容好啊，定係話佢哋太夾呢？加油！再嚟多次，好好啊，好犀利啊！嗰個怪物想透過鍛煉身體，消除自己內心嘅雜念。雜念喎。你試下就會知噶啦。哦，你好啊，我係呢度新嚟嘅研究員啊。糖果，爸！哇！嚇死我！咩事啊？佢話你攞住支糖，所以就好想殺咗你搶支糖翻嚟食。吓？你啊！我咪同你講咗好多次，唔好立亂搶人哋啲嘢嚟食咯。想教識呢班怪物正常嘅倫理觀，好難啊咧。睇嚟我嚟咗個不得了嘅地方啊！今次我哋又會見到幾惡嘅怪物啊！跟住嗰個細路，佢唔惡噶，只係佢好似同負責呢度嘅研究員唔係好夾。佢喺怪物研究呢個範疇拎過非常之優秀嘅成就噶。有咁優秀嘅成就，咁又點啊？佢哋唔夾嘅話，換嗰個研究員咁咪得咯。呢一層你唔想同佢分開啊？咁樣真係好咩？嗰個細路之前一直都唔肯表達自己內心真正嘅諗法，佢頭先都係第一次肯講出嚟咋，所以我想再觀察佢哋，我覺得佢哋一定會冇問題嘅。雖然我係怪物災害對策部嘅人，我係唔可以唔理呢個咁危險嘅設施嘅，但係我都唔想見到靚女喊。總之，我就敷衍下總部先啦。你嚟咗啦，終於都到咗實現崇高目標嘅呢一日啦。唔知班豆丁表現得好唔好呢？冇問題嘅，話晒佢哋個個都進步咗咁多。係咪有表演啊？真嘅怪物好靚啊！俾你噶。喂，睇下，你想唔想同我哋一齊玩啊？嚟啦！佢哋應該好快就會翻嚟，鎮上面啲居民就會派好多好好味嘅糖俾佢哋食。萬聖節快樂！一罐到過，心中兩旺，悄悄的去渡過。那心意，愛人亦要給我，似乎不可錯過。太歡喜讚美愛意，實在太奇異。哪怕追身這裏最強怪味，這7個位置外變在了8多客源。尷尬放肆，誰說多麼大意？人有若見界線，陣前不可敷衍，歡喜亂戰，多麼忐忑的心戰，驚笑不免。快前，索性自帶一片腦量，苦戰也快要咕嚕愛戀，你自已經斷線。怪氣的愛，你太可愛，像只是痛愛，混條能埋再灌破這愛，但心口覆蓋。愛戀愛心中滿載愛意，從來無法去轉載。你怪氣姿態，你太古怪，碎版叫做為係拍似難明這變態，這愛但經已超載。愛戀愛一生叫做愛意，原來沉溺這意愛。